會帶大家去神戶，搭纜車上去山頂睇一個聖誕市集，嗰度充滿住歐洲嘅節日氣氛，一路仲會參觀埋香味博物館。咁啱我哋趕得上紅葉季，成個山都係打卡位，可以望住啲紅葉食 tea。之後我哋會開上一間被海景包圍住嘅酒店，價錢仲超抵住添啊！最後會喺附近食埋一間好特色嘅鄉土料理。想知道神戶點樣玩，就要睇到最後啦。今日我由酒店出發，準備去一個期間限定嘅聖誕市集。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地方呢，就係神戶嘅步引香草園。咁我係需要搭纜車上嚟嘅，我就由哈白嶺嗰邊過嚟啦。咁我就搭海岸線呢，去到三宮嘅花市雞。咁然後去到呢，要轉一程車嘅，咁就轉山手線啦，去到新神戶站。去到新神戶站嗰度嘅時候呢，其實大家有兩個地方可以去嘅。第一個就係北野異人館啦，另一個地方呢，就係去呢個香草園啦。香草園嗰個纜車站呢，就喺正個車站嗰度，中間個過程呢，可能因為而家係聖誕市集啊，所以係好多人嘅。無論由我新神戶站上去一樓啦，定係由一樓再要上去買飛個平台呢，一路等搭 lift 都等咗好耐嘅，大家要預留返時間。我哋頭先咧就搭纜車上嚟呢一度啦，咁成年人嘅來回車飛咧就係2800 yen 一個人，佢其實咧係有2000 yen 買單程嘅，咁但係我就唔係好知道如果喺呢一度唔買來回嘅話係需要行落去啊定係點，咁所以咧我哋直接買咗2800 yen 嘅來回纜車飛啦。咁上嚟嘅時候咧途中咧我哋以為係會到站，佢架車咧去到一個平台位咧佢就會開門，咁我開頭以為咁快就已經到咗咩？原來咧嗰個只係一個中途站嚟嘅。咁我哋頭先上車嘅時候咧，其實見到佢架車咧寫住6個人一架車嘅，咁但係其實我哋後尾搭嘅時候咧，發現其實佢都係兩個4個人左右咧，就已經會放一架纜車上嚟㗎啦，所以都未至於我想象中要6個人坐埋一齊咁逼嘅。另外俾多個 information 大家咧，就係大家買咗來回車飛2800 yen 上嚟啦，咁就唔需要額外再買門票入嚟呢個香草園㗎啦。其實直接已經包含咗喺個車飛度，咁佢已經寫到明咧，你搭纜車上嚟咧就已經包咗免費入場香草園。一出纜車站，出面個平台就已經係個露天嘅聖誕市集，同好多市集一樣咧，呢度都會有啲嘢食嘅攤位，可以食到德國嘅特色小食。其實上到嚟香草園呢度之後呢，咁佢有啲聖誕市集嘅位啦，咁其實有好多有關聖誕嘅嘢賣嘅。你見呢，有呢啲聖誕嘅小矮人公仔啦，有好多佈置類嘅嘢啦，同埋可能大家咧都有去過日本一啲聖誕市集，佢哋好中意買一啲真係德國職人嗰啲木雕出嚟賣噶嘛。咁頭先呢，我哋喺另一個小商店入邊咧都見到。呢度咧就比較多啲裝飾類嘅嘢。基於今年咧聖誕節咧，我都會有啲聖誕 party 啦，都係玩嗰啲 Secret Angel 嗰啲嘢嘅。咁我咧就喺度諗住順便睇下有冇啲禮物可以揀啱送俾朋友嘅。我覺得呢啲幾靚啊，手做㗎，全部咧都有燙金喺上邊，係嗰啲手繪風嘅畫嚟。我覺得全部都幾靚呢啲。不過好似呢度主要佢啲選品都係比較聖誕裝飾類，好似買嚟俾朋友做聖誕禮物唔係好啱，即係因為 Secret Angel 你都知對方係有喜好噶嘛，好似就咁買呢啲聖誕裝飾類唔係好符合到我嘅需要。雖然聖誕市集咧真係好有氣氛啦，但係佢買嘅嘢咧主要都係一啲聖誕佈置類型嘅用品，好似買嚟送俾朋友做聖誕禮物咧又唔係好啱喎。如果你哋都想揾聖誕禮物，但係又好似我咁毫無頭緒嘅話咧，呢個時候 Mercari 就幫到你啦。之前咧我都同大家介紹過 Mercari 啦，其實佢就係日本最大嘅二手網購平台，已經有超過12年歷史㗎啦。喺平台上面咧，乜嘢類型嘅商品都可以揾得到，無論係全新啦定係二手嘅嘢都有。而且咧，香港買家可以直接喺 Mercari 平台上面買到你想要嘅商品，唔需要額外再揾代購咁麻煩。之前我同大家介紹 Mercari 嘅時候咧，佢哋喺香港淨係提供網頁服務啦，但係而家佢哋嘅國際版 app 咧已經正式上線啦。大家碌起上嚟要揾商品咧就更加容易同埋更加方便啦。喺 app 嘅頁面上面咧，大家已經可以睇到自動計算好嘅運費同埋服務費啦，可以將幾件商品加落去購物車，然後將唔同嘅商品合併成同一個包裹發送。呢一啲本身喺網頁版嘅功能咧，而家喺 app 上面都可以用得到。今次我聖誕 party 嘅 Secret Angel 對象咧，佢係睇完鏈鋸人動畫之後咧就中意咗 Pochita，
咁我好記得咧，我喺 IG 度曾經碌過一隻全黑色版嘅波切塔嘅，應該係特別版嚟嘅。我諗住上 Mercari 度碌下有冇，就買呢一隻波切塔送俾我朋友。咁其實 Mercari 嘅使用方法咧都好簡單嘅，只要喺上面入翻商品嘅名啦，或者啲相關嘅字眼搜尋咧，咁系統就會幫我篩選出一堆符合我要求嘅商品㗎啦。你想再直接啲嘅話咧，其實就可以喺網上面 download 一張圖片啦，直接擺落去 Mercari 度用圖片搜尋，咁你就可以揾到超多同款嘅商品㗎啦。同一時間咧，我就可以睇到好多個唔同買家嘅商品啦，咁我就可以即時比較商品嘅價錢啦、商品嘅狀態啦，同埋揀一啲有實名認證啦、交易數量夠多而且高評分嘅買家嚟交易啦。另外我都推薦大家加購 Mercari 嘅基本方案，除咗運輸保障之外咧，仲會有檢品服務，同時申請咧只係需要500 yen 嘅啫。喺貨品寄出之前咧 Mercari 就會有一個開箱檢品嘅服務啦，只要符合退款條件嘅話咧，都可以申請退款。如果你錯過咗之前嘅雙11活動咧，唔需要擔心，因為而家仲有聖誕年中慶活動，由而家開始咧去到12月28號，Mercari 唔單止有超抵嘅新用戶活動啦，全部用戶咧都會有優惠嘅。其實 Mercari 上面有超多唔同類型嘅商品啦，無論係日本牌子嘅衫啦、動漫周邊啦，定係一啲絕版嘅玩具，任何你諗得出類型嘅商品咧都可以揾得到嘅。我會將詳細嘅活動資料咧擺喺影片資訊欄，大家而家快啲 download 全新嘅 Mercari 國際版 App， 一齊加入聖誕年中慶啦！呢度咧其實有好多唔同嘅 building， 有好多唔同嘅設施嘅。其中一個咧就係我而家身處呢個位置啦，就係香水博物館。咁佢咧呢度有個 Aroma Studio 啦，其實係可以體驗自己整香水嘅。每日只係11點去到3點先至有呢一個工作坊。咁但係咧而家出邊咧其實佢都擺咗好多唔同嘅香水基底喺度，咁大家可以自己聞翻香味，然後再配搭自己中意嘅香水嘅。佢呢個香水博物館咧有少少香水嘅歷史會講翻啦，跟住然後咧佢會有一啲唔同嘅香味擺喺度俾大家 taste 下嘅。同埋佢會教你咧，其實精油啦同埋香味咧係會對於你個腦啊，或者對於你嘅神經啊，係對於你身體咧會有唔同類型嘅幫助。例如可以安定你嘅情緒啊，幫助你睡眠啊，提升集中力。每一種香味咧都有佢自己功效嘅。佢呢度有啲台咧擺咗好多款唔同嘅香味出嚟嘅，咁大家可以自己聞下唔同類型。咁佢每一隻咧都會標示翻，例如佢係森林系嘅香味啦、木系嘅香味啦，佢會每一隻咧都講翻佢有啲咩功效同埋嗰個香味大概係點樣。因為佢呢度係香草園啦，跟住佢啲手信店咧都有呢啲香草賣，好似 test tube 咁樣，有7種唔同香料，我都幾特別。佢會有啲係 rosemary 啦、basil 啦，有唔同類型嘅 spice 嘅。我嚟嘅時間呢係12月頭，估唔到四周圍都仲有紅葉睇。雖然未至於話係成個山頭都係紅色，但係沿路見到都有唔少。我哋而家咧喺香草園啊嘛，咁我哋咧行咗落去一半山嘅位置。其實佢香草園嗰啲 building 咧有少少分散嘅，咁佢係喺個山頂，即係纜車落車嗰度咧，咁有少少 building 啦，啲香水博物館咁之後咧，你就可以開始沿住個斜路行落山。咁佢中間咧都有啲溫室啊，唔同嘅花草園咁樣你可以睇嘅。咁溫室呢度咧，佢會有少少小 cafe 啊，少少 food stand 咁樣，可以飲下嘢啊，坐低食件 cake 咁樣。咁但係咧就唔好預計佢會有啲好正餐嘢食㗎啦，佢冇嘅，佢淨係得啲咖啡啦、蛋糕啦，或者可以飲啲花果茶咁樣。因為我唔想喺 food stand 嗰度食啦，咁我就揾咗呢間 cafe 坐低。咖啡店嘅位置咧喺玻璃屋嘅2樓，上到去見到個裝修都幾靚。經過走廊之後咧，大廳好似一個圓形咁，成笪咧都係窗邊位嚟嘅。我都好彩可以坐到窗邊望到紅葉。咁咧禮貌上2個人坐低，當然係叫2個 cake 啦，叫咗一個係士多啤梨嘅海綿蛋糕咁樣。咁另外咧仲有一個係佢話係柿，咁你當係有少少乾咗嘅柿乾喺個面啦。咁跟住佢下邊係一個千層蛋糕嚟嘅，個樣看似都幾靚，所以我就嗌咗呢個。咁不免俗地試食下俾大家睇啦。好食喎！首先佢入邊咧，好似有啲士多啤梨果醬咁啦，即係佢個蛋糕本人係好濕潤、好柔軟嘅，
唔係空氣感嗰種，係濕潤嘅嗰種。即係佢個 cream 咧，唔係平時食開大家會好似好水好稀嗰種 cream 嚟嘅，佢直頭有種少少好似結身到 cream cheese 嘅感覺。食落去咧，我唔知係咪佢真係加咗啲 cream cheese， 好香喎，喺個口度停留住有陣好香嘅奶味。試下個千層蛋糕啦，呢個我都唔係好知點樣切開佢好，應該係會破碎。即係佢有少少拿破崙嘅嗰種感覺，但係佢係酥皮啲嘅。食呢種酥皮類嘅糕點，就係點食都唔會靚，一拆佢就一定係碎晒。預料之中嘅味道咯，又係佢呢個係濕咗個酥皮，因為佢中間每一層都有啲 cream 喺度啊嘛。食拿破崙蛋糕都可以好脆噶嘛，咁佢就唔係咯，係濕濕地嘅酥皮，軟身嘅。相比起海綿蛋糕，我覺得海綿蛋糕好食啲。至於咧價錢方面咧，當然係咁嘅環境之中食嘢咧都唔係特別平嘅，即係佢屬於比較高級少少嘅消費咯。即係例如就係細細杯嘅咖啡，咁佢可能都要800幾yen一杯，份量唔係好大啊講緊。咁然後一個 cake 咧可能就要1000yen一個啦。當然如果你想相宜啲嘅咧，可以喺出邊 food stand 買杯嘢飲，坐喺露天嘅位置食同埋飲嘅。如果舒服啲嘅話，就可以揀呢度咯。咁同埋呢度可以望到出邊，而家仲有少少紅葉景，都幾靚嘅。而家咧，我啱啱食完蛋糕啦，跟住諗住行落去中間嗰個纜車站睇下。其實呢度咧，沿路就係一路有好多唔同類型嘅花草樹木可以睇啦。跟住原來真係有人會負責種植嘅喎，即係我唔係要園丁嗰啲啊，係真係耕種香料嘅嗰啲人啊。我原本以為係即係得啲園丁收葺下嗰種啦，但係原來咧佢真係會有啲田喺度啦，有啲職員咧會種啲香料啊、播下種啊咁樣嘅喎。同埋我覺得呢度啲花嘅類型都幾多啊，真係，其實都幾靚。即係當然，可能有部分嘅觀眾會覺得睇花園係好悶啦。咁但係佢呢度呢，我覺得有少少一個樂園嘅感覺嘅，佢又未至於係好悶，長期都係得啲花嗰種。佢中間都有好多 building 可以俾大家打卡嘅。嗰度呢，就係中間站啦。其實香草園喺12月嘅聖誕市集期間，逢星期5、6日都會延長營業時間，去到夜晚嘅8點15分。天黑之後會有點燈嘅環節可以睇，但係因為今次我嘅行程關係呢，我就冇辦法安排到 weekend 嚟，所以今次就睇唔到啦。我哋啱啱就喺香草園嗰度坐翻纜車落嚟啦。我開頭仲喺度諗，我買咗2800 yen嘅來回車飛噶嘛。我搭纜車上咗山頂之後，一路沿路玩落嚟嘅話，咁最尾唔通我又要上翻去個山頂度先可以搭翻落嚟？原來佢喺中途咧係一個中途站嘅，你喺山頂度啦，一路沿路跟住斜路行落山，一路玩落去。咁其實差唔多玩到中途站嗰個位咧，其實就大部分香草園嘅位置都玩咗七七八八噶啦。咁就可以喺嗰個中途站嗰度上車落翻去地面咯。咁佢今日最後咧係5點3就係最後一班纜車啦。咁其實我睇過咧，日落時間咧今日其實係4點50零分左右嘅。咁本身我就諗住咧可以喺 Magic Hour 嘅時候上到纜車，然後一路影住個夕陽咁，然後落翻嚟地面啦。咁但係咧原來走嘅時候咧係會好多人嘅，大家都已經行晒去個中途站度等緊落翻地面噶啦。同埋因為嗰啲纜車咧係喺山頂落嚟噶嘛，咁有部分車咧已經載咗客，咁所以其實等嘅時間咧會比山頂嗰個站咧長嘅。咁所以我哋結果喺等嘅過程中，你喺一個室內樓梯位嗰度等咧，會錯過咗個 Magic Hour 嘅。咁所以如果大家想睇到日落嘅話咧，要夾一夾個時間。又係同大家 room tour 下我今次呢間房嘅時候啦。其實咧，我喺樓下大堂嘅時候咧，我已經幾滿意呢間酒店噶啦。即係雖然佢唔係一間好新嘅酒店啦，但係佢係嗰啲有啲格調、有啲氣派嘅嗰種酒店嚟嘅。酒店由晏晝去到夜晚喺大堂咧都會有免費嘅 welcome drink， 嘢飲嘅選擇都有唔少噶，有唔同類型嘅茶啦同埋汽水，亦都可以自己特調啲嘢飲，仲有酒飲添。佢直接由三宮站咧就可以搭 shuttle bus 過到嚟酒店門口，咁你同樣都可以喺酒店門口度搭翻過去三宮站嘅。咁本身呢個安排咧，我已經覺得個交通上咧都幾方便㗎啦。而家 check in 完咧上埋嚟呢間房咧，我自己都幾中意嘅，所以帶大家睇睇。咁門口一入到嚟呢度咧，右邊呢邊鏡咧就係 closet 嘅位置，
左邊呢邊呢就係廁所啦，咁埋邊就係廁所啦，跟住呢度係鏡，呢邊呢就係浴缸。咁行翻出嚟呢，電視啦，咁你繼續行入嚟呢，個空間感其實都幾大嘅。你望到呢度有2張床啦，咁其實佢個尺寸呢已經係比普通嘅單人床大嘅。雖然我呢間呢係 twin 嘅房型啦，咁但係佢每一張呢都唔係嗰啲窄窄嘅單人床，我覺得都幾闊落嘅。咁呢一邊呢就有張書台，跟住就要帶大家睇下我最滿意嘅地方啦。見唔見到啊？你有個私人露台，然後你可以望住成個神戶港㗎。我覺得可以喺私人露台度飲下嘢，再睇下夜景，成個感覺都幾超㗎。我 check in 完酒店，時間都已經唔早啦。我諗住近近地喺酒店附近揾啲嘢食。好在酒店附近都有幾個大型嘅商場，要行街啦或者食嘢都幾方便。我去咗馬賽克商場嗰度，隨便揾咗間餐廳試下。今日又嚟食我平時好中意食嘅堅魚罐烤燒啦。今次呢個咧係鹽燒嚟嘅。呢間餐廳咧我都係隨便揾嘅，因為而家嘅時間已經唔係太早，我要揾一啲仲係開嘅餐廳，所以見到咩就食。咁咁啱見到堅魚罐烤燒，專門係食呢一樣嘢嘅餐廳，咁就試下啦。幾厚身嚟下，不錯喎。堅魚罐烤燒咧，其實都係一種鄉土料理嚟嘅。簡單嚟講，就係以前啲漁師，即係佢哋嗰啲漁夫啊，出去打魚嘅時候，一個食物保存得比較耐少少嘅方法。咁佢哋去研究出嚟。詳情想知道嘅話咧，可以睇翻呢一條片，之前有介紹過。睇下個飯先。呢個咧係每個餐每人有個苦飯，個飯看似好綿軟，好好食咁。你見到佢好濕潤啦，跟住好似好有彈性咁樣。雖然我可能食唔晒，不住咁多先。呢個餐咧仲有個炸雞嘅，炸雞咧就好似有啲軟身。因為我叫咗2個餐啦，呢個咧就係鹽燒嘅堅魚罐烤燒同埋雞嘅拼盤。味道係好嘅，個塔塔醬幾好食，但係佢唔脆咯，個雞唔係太脆，唯有當佢唔係脆嘅雞咁食咯。嚟到呢間專門食堅魚罐烤燒嘅餐廳，咁當然係要試晒2款堅魚啦。咁有2種，一種係鹽燒，另外一種就係點所食嘅。鹽燒就係咁厚喎，好少見到出邊食堅魚罐烤燒切到咁厚。呢個都堪稱係我食過最厚嘅一個切法，點少少鹽。話少少好似太多添，好食喎！即係平時你有時食堅魚罐烤燒咧，出邊切到好薄噶嘛，咁你唔係好食到入邊嗰個仲係 keep 住少少魚生嘅質地，你會 feel 到好似即係你燒完咪就係魚肉咯。咁但係佢 keep 住咁厚咧，真係可以 keep 到魚生喺入邊。我中意食堅魚，因為堅魚係濃味嘅魚。另外咧，試下點埋醬汁食啦。咁點醬汁呢一個食法咧，佢就有海量嘅洋葱同埋葱喺上面啦。咁我呢啲唔中意食葱嘅人咧，係會撥走佢嘅。佢都幾講究嘅喎。佢個醬汁其實咧應該係一個柚子醋嘅汁嚟嘅。咁佢呢個因為咧係要點醬汁食咧，佢會切得薄身啲嘅。即係比起頭先鹽燒嗰個大嚿咧，呢個係會薄身少少。佢故意嘅，佢唔係唔小心切薄咗，佢係專登嘅。點柚子醋都好好食，好難講邊個高低，2個都好食，所以嗌拼盤係冇錯。如果你都好似我咁中意食魚咧，我會推介嗌我呢一個1700 yen 嘅雙拼，咁每款咧有3塊嘅，跟住 total 有6塊。我呢間餐廳咧叫龍神苑啦，咁佢係應該嚟自高知縣嘅，真係一啲專係做堅魚罐烤燒嘅餐廳。咁而家就離開咗分店咁樣。咁我見網上面啲人都話佢 CP 值好高，咁我都覺得係嘅。1700 yen就有6塊厚嘅堅魚罐烤燒，平時應該喺出邊都冇咁多片。叫炸雞嗰個 set 咧，其實都係1600 yen，所以我覺得都真係幾抵食。佢個魚肉嘅份量真係切得厚的，所以個 CP 值幾高，同埋味道都真係幾好。但係咧，因為佢個飯咧係即場焗嘅，所以你要等翻15分鐘，即係唔係一個快嘅時間嚟嘅。即係我都坐咗一陣，佢先至上到菜。
佢唔同件數唔同價錢嘅，咁你可以嗌4件、6件或者8件。呢張圖入面嗰個呢就係8件嚟嘅。我而家嚟到呢一個係喺神戶港隔離咧馬賽克商場入邊嘅一間 cafe 啦。咁我喺地面1樓嘅，本來我諗住過嚟食啲早餐同埋拍少少嘢嘅。咁但係因為我揾路揾咗一陣呢，咁我已經嚟到嘅時候已經係11:2啦。咁所以佢已經變咗 lunch menu。咁不過唔緊要咯，我見 lunch menu 都好豐富。我就嗌咗一個燒牛肉嘅 plate 啦，佢叫。咁咧佢就有啲燒牛肉啦，有腸仔啦，有啲沙律同埋有啲薯咁樣，都幾豐富喎。佢嘅價錢咧係2200 yen 包埋嘢飲嘅。其實呢一間 cafe 咧，我見佢有專門介紹佢咖啡師係咩人，咁所以佢應該係對佢嘅咖啡好有自信嘅。我開頭以為要散叫咖啡啦，但係原來佢已經包嘢飲冇，所有咖啡無論凍定熱咧，佢都可以連埋個餐一齊嗌，即係唔需要加任何1 yen。咁我覺得哇都幾抵啊，2200 yen 加埋咖啡。雖然咧咖啡咧唔係話好大杯嘅，都係咁樣少少一杯啦，但係味道咧係真係好濃厚嘅。即係我慣咗飲 ice latte 啊嘛，ice latte 好多時有時沖得唔好咧，佢稀冷冷噶嘛。但係呢一杯咧係好濃咖啡味，沖得幾好。呢個 set 咧佢仲有麵包，咁我相信食完咧係會非常之飽嘅。佢呢度咧隔離俾咗堆 mustard 啦，你見佢真係嗰啲有籽嘅 mustard 嚟，非常洋風。好食喎！佢個牛肉咧焦得幾嫩，你見佢上面咧仲有少少紅色，咁佢冇太熟，唔會韌嘅。同埋個汁咧係有少少酸味味咁啦。我覺得咧再加埋少少 mustard 食咧幾好食。同埋佢 mustard 唔係嗰啲濃烈嘅 mustard 嚟嘅，即係純粹可能有少少香味嗰種。佢呢個餐我覺得個份量都幾多，即係我當係早餐咁樣食。佢又有4嚿包啦，跟住又有薯仔啦，有沙律啦，有牛肉，仲有條腸。我估我係食唔到咁多碳水嘅。其實佢呢度嘅 lunch 選擇咧係得2款嘅，一個就係我頭先叫嘅牛肉啦，另外一個咧就係雞嚟嘅。咁我諗佢係一啲少少咖喱風嗰啲香料嘅雞啦。咁下邊有少少白飯嘅，咁但係主要咧都係有啲薯仔啦，同我頭先一樣嘅沙律菜、紅蘿蔔啦，有啲積咗嘅椰菜啦，跟住有啲唔同類型嘅菜，跟住就有南瓜蓉，即係五顏六色咁樣，係睇落去個樣都幾開胃嘅。試下佢個雞先，我覺得佢呢個雞係有啲印度風。係嘅，佢係印度風嘅，你聞落去咧會有嗰啲小茴香嘅味道啦，同埋咧佢係有啲好似有時你食咖喱咧，佢咪會揾啲豆落去嘅，咁佢個面個醬咧都好似見到一粒粒嗰啲大粒嘅鷹嘴豆，都好食喎呢個，因為我都幾中意嗰啲傳統印度香料味道嘅咖喱啊嘢食，佢呢度幾香喎，個燒雞真係。今次我喺神戶住呢一間酒店咧，叫做神戶美利堅公園東方酒店。咁個位置咧就喺神戶港隔離嘅。咁我身處呢一區咧，其實係叫做 Harborland 啦。咁附近咧其實係有好幾個大型嘅商場啦。其實我呢個位置咧就係面向住神戶港啦。咁佢喺個碼頭度咧，其實有啲觀光船啊，有啲旅客嘅體驗，大家可以玩下，即係坐下船出海睇下風景。另外有海洋博物館，有摩天輪咁樣嘅。咁呢一帶咧，其實我覺得都可以嚟玩一玩，因為我都幾中意啲小城鎮嘅小港口嘅，加上咧，我覺得附近連住咧係有幾個商場啦，咁都可以行下街逛一逛，咁都有唔少餐廳可以食嘢，所以呢間酒店步行距離咧，購物飲食都有齊咯。加上佢有個 shuttle bus 咧係好方便嘅，直接可以搭翻出去三宮站。咁我咧去機場咧都係會直接搭翻 shuttle bus 去三宮站，然後三宮站咧就再搭一程巴士去關西機場。至於房價方面咧，我 book 嘅時候咧係大概706蚊到1晚，我覺得以700蚊可以住到呢個級數。而家講緊我係12月嚟喎，12月頭啦，我都覺得幾抵住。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可以考慮下。預訂嘅連結咧，我會擺翻喺資訊欄度，大家可以 click 入去睇下。下一集將會係大家最感興趣嘅美食特輯。嚟到神戶又點可以唔試下神戶牛呢？今次一次過揾咗幾個唔同嘅食法俾大家。除咗貴價嘅神戶牛燒肉，仲有 CP 值好高嘅壽喜燒同埋烤漢堡扒。如果大家有睇到嚟呢度嘅話咧，記得留個言俾我，訂閱我嘅頻道之餘咧，仲要 follow 埋我嘅 IG，有好多影片以外嘅內容咧，我都會擺上 IG 度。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